白切雞咧，想佢皮爽肉滑咧，凍嘅浸雞水先係關鍵。今日教大家整一隻1000蚊一隻嘅白切葵花雞。我做呢隻雞咧，喺老東家咧做咗30-40年啦。今日咧全程解密我哋以前係點樣做嘅。做呢隻白切葵花雞咧，最緊要咧就係嗰煲浸雞嘅滷水，炒香呢個一子先。首先炒嘅時候一定要注意喎，唔好猛火喎，好容易燶嘅喎。炒香就得㗎，慢慢炒，差唔多㗎啦呢個時候。因為太過咧，佢會有驚佢有苦苦地嘅味嘅。嗱，大家睇到㗎啦，有少少金黃色㗎啦，炒到，即係證明呢啲葵花籽係熟咗㗎啦。炒到呢個咁嘅程度就 OK 㗎啦。攞個大少少嘅碟攤開佢，因為佢餘溫就喺度㗎。如果繼續落去咧，我驚佢會燶啊。咁嗱，炒嗰個葵花籽咧，我哋就可以入袋㗎啦，放埋呢幾粒蜜棗落去，10粒8粒得㗎啦。咁咧揸住佢，放落煲水度熬咗個香味出嚟先，炸實㗎，一定要炸實㗎，咪嗰煲水係好多雜質㗎啦。兩個材料入好佢，炸好佢，放落去滾咗之後咧，收慢火，熬到嗰個香味出到嚟第一，咁我哋就先至再調，加鹽落去調味得㗎啦。個鹽分咧就稍微會多少少，因為你浸雞咧個時間短啊。咁咧你點樣浸到隻雞都骨都有味咧？其實同呢個水嘅鹽分有關。呢個水咧有嗰個葵花籽嘅香味咧已經聞到啦，味同埋色都出咗嚟啦已經啦。調味咧好簡單，一樣嘢就係鹽就得㗎啦，乜都唔好落。味道咧就稍微會重啲就得㗎啦。呢度咧大概10斤水到啦，6-7兩嘅鹽落去到啦依家。夠啦。白切雞咧一定係放喺呢個凍嘅水度咧吸味㗎嘛，吸味嘅時候咧就吸翻呢個鹹味嘅啫，同埋加個葵花籽嘅香味。夠啦，夠鹹啦。嗱，咁啊呢個時候咧關火啦，可以呢包葵花籽同埋蜜棗由佢，唔好理佢住，因為第一次新開咧肯定會個香味仲未足嘅，肯定有啲雜質嘅，飄飄沫沫咁啊搞掂㗎啦。吹凍佢之後，放落個急凍，整到佢有冰沙，咁隻白切雞浸出嚟咧，一冷一熱，嗰個雞皮先爽嘅。好，係咁。嗱，由於時間嘅關係咧，琴日我整咗一煲㗎啦，咁啊大家翻屋企整都係咁啊啦，就係咁啦。嗱，一般咧我哋飛水咧一定要水溫夠先得。如果唔係咧，佢唔係即刻會收身啊，咁啲毛孔咧就唔會收噶啦。先飛個頭先，呢度燒鴨佬嘅手法嚟嘅，跟住咁樣揸住呢邊。如果辣手嘅，大家記得戴個手套啊。我哋唔怕辣嘅。OK，嗱咁就得噶啦。飛完水咧，跟住攞個凍水浸翻佢。最緊要係呢度啲黑底啊，有冇雜質嘅啫。嗱，指個鼻佢。口水鼻涕出晒嚟，咁啊仲有攞手指通呢個位，咁啊嗱，咁啊呢隻雞咧前期嘅步驟咧就可以做好噶啦。嗱，水滾啦，我哋可以浸雞啦，放幾條葱，放幾片薑落去，我哋浸雞3上3落，最主要嘅就等佢嘅裏外嘅溫度一致，就唔好話外邊熟裏邊生啦。3上3落，一定要大概係浸佢18到20分鐘就得噶啦。水幾多都冇所謂，最緊要浸過面就得啦隻雞。你唔好話趌咗出嚟，咁嗰個位置咪唔熟咯。白切雞咧永遠都係沉嘅，唔會浮嘅，所以你唔需要壓佢嘅。嗱，水滾最細嘅火，好似呢啲細泡啊，咁佢蝦眼水。我哋浸呢個雞嘅途中咧，大概3到5分鐘咧，就攞個筷子攪佢，把啲水放咗佢，重新再放一次落去，都係為咗個裏外嘅溫度保持一致嘅啫。隻雞咧就會一齊熟啦。評論區好多朋友喺度話：喂，你20分鐘咁大隻雞點熟啊？咁其實一定熟嘅，但係就最主要你哋注意呢個隔起佢，放翻個肚嗰啲凍嘅水出嚟，重新入過去。佢水咧喺外邊係流動嘅，但係裏邊咧佢流動唔到嘅。咁咧個溫度咧佢慢慢係會低咗噶啦。咁啊變咗咪好多時咪得個表面熟，裏邊唔熟咯。隻雞咧浸咗18分鐘啦，咁啊究竟熟唔熟咧？咁我哋都有3個步驟去睇佢嘅。第一睇時間，第二咧嗱憑經驗摸呢個腳棍，啲肉同埋啲筋咧收縮咗，摸到條骨嘅啫。咁第3個方下咧就係攞支牙籤篤呢個位，有冇水出啊？有冇啊？我都冇計喎，冇喎，冇水喎，喺度睇我啊，都冇喎，點辦啊？篤極都冇喎，點辦啊？有啊，嗱，仲未熟啦，有少少血啊，睇唔睇？再浸多陣先，咁就嗱好嗱，嚟啦，就 OK 啦，咁就放落煲凍嘅浸雞水度。嗱，因為呢個時候咧最好快速地凍咗佢，嗰陣皮先爽嘅。咁啊放咗幾次之後咧，學浸揸住佢。白切雞搞掂啦，我就中意食呢嚿嘅，哎呀，嚟啊！好有雞味啊！第二顏色好靚，近骨啊，唔係近薑啊，個雞味啊，
個嫩滑度啊、爽脆度都好正。好滿足啊！得啦嘛，快啲食啦喂，好正啊！